咁跟住就到第二條，咁呢條就係講緊 x、y、z 而家係一個 equilateral triangle 上面做緊 uniform circular motion 咯。咁就而家問你個 omega 同埋 L 嘅關係。咁我哋睇翻其實喺呢幅圖入面咧，我哋求其攞一個點，例如 x 咧，佢個 centripetal force 咧其實係由 y 同埋 z 俾佢嘅 gravitational force 去造成嘅。咁所以寫翻條式啦。咁就係兩個 Fg， 咁就等於翻兩個。咁呢個 K 係一個 constant 嘅。咁約翻左右邊約翻個 m 啦，咁就會知道係咁睇翻幅圖啦，個 radius 咧佢話 O 到 Y 嘅距離，咁就會係 L 除2除翻 cosine 30度，咁就係 L 除方方3啦。咁代翻入條式上面咧，就係咁可以睇翻個 omega 咧，其實係同 L 嘅三次方，開方 L 嘅三次方成反比，咁答案就係 A 啦。